唔經唔覺，同 Amy 已經拍咗拖3年幾。上次傾結婚嗰陣，估唔到佢媽咪咁直接問我哋幾時買樓。本身仲諗住呢幾年側側膊繼續租樓，唔使咁麻煩。Hello， 姨姨，一排冇見，你個樣好精神，又靚咗喎。講呢啲，姨姨今日有正經嘢想同你傾下㗎，烏宅仔。咩事啊，姨姨？上次你咪睇起着唔多要同 Amy 結婚買樓嘅，姨姨見近排樓價會落翻少少，想睇下你哋會唔會呢排快脆拍板買樓嗱？我見附近地產鋪貼咗幾個讚好大廈細單位出嚟，不如你哋今個禮拜嗱聲去睇下都好，費事俾人搶咗。講鬼咩？個樓市跌嗰幾年，跌得個2-3成，平均尺價仲係萬幾以上，住靚少少。港島嗰啲地段就已經要2萬1尺，對啲星斗市民嚟講，咪仲係咁貴，邊度有錢啊，大佬？姨姨，但個市都仲好貴，我哋想再等下先。媽子，你放心啦，我同奧澤今個禮拜6日會去睇樓，我哋結婚之前會拍板買咗樓先。先生小姐，歡迎光臨明坤地產。今日想睇租盤定賣盤啊？我哋揾緊細單位放盤價，2至3個人住，最好喺翻呢區，因為我想要翻依區個校網啊。咁啱啦，我手頭上而家有個盤王，讚好大廈，面積差唔多400尺，業主啱啱翻新完無奈，諗住移民，而家400幾萬平方，尺價先12000蚊，仲平過銀行估價。哇，呢區都做到尺價12000蚊，咁真係 OK 喎，我哋想睇下啊。Amy 個樣好似好開心咁，既然都洗濕咗個頭，今日唯有一齊去睇下啦。好啊，咁同先生簽埋張睇樓紙，我哋就可以出發啦。呢度過去讚好大廈行幾個街口就係，交通都好方便。兩位本身邊頭返工啊？到啦，呢度就係讚好大廈啦，大概40年樓齡，算 keep 得幾靚仔㗎。哇！如果真係買咗呢度，等到還晒銀行啲按揭貸款，層樓分分鐘都已經70幾歲。到啦，你哋睇下業主啱啱新裝修完，連大門都換埋，呢個價連埋新裝修，真係抵到爛。無論入面裝修幾靚仔都好，一打開屋企門口，大廈走廊就玩復古。咦？但點解門口有2對鞋嘅？入面仲有人住緊㗎？乜料啊？你哋邊位啊？你好啊，我係明坤大廈嘅地產經紀，我哋係嚟睇樓㗎，想問下小姐你係？黐線！我上個月咪已經 full pay 同你哋買咗呢個單位，再喺度搞事我即刻報警啦！陳生，啱咩事啊？點解個單位入面已經有人㗎？咁係咪姐係今日睇唔成啦？係咯，盤王真係好搶手，唔好意思啊，令你哋失望。係啦，難得大家有緣，其實讚好大廈呢邊，我仲有個高層開揚單位揸手，公司未正式賣價，俾你哋上去望下先。反正嚟都嚟咗，睇下高層單位都好，環境開揚啲，空氣都應該好啲。是但啦，嚟都嚟咗，睇下都好。照咁睇嚟，讚好大廈真係好搶手。係㗎，所以買樓真係要快手。咁陣間個單位會喺15樓，一樣都係豪裝過，成700幾尺。嗱，你哋睇下呢個單位間隔市正，個景又開揚，2間大房，就算4個人住都冇問題啊！哇，呢個單位嘅裝修都唔錯喎，700幾尺，第時就算生2個小朋友都夠空間用，唔錯啊！小姐識嘢啊，呢個係香港獨有石屎森林景，好多外國客都情有獨鍾。講到懶好聽咁咪即係一層樓貼住一層樓，啲樓起到咁密，連個天都睇唔到，咁都叫開揚景咩？我知啊，而家好興石屎森林景打卡，
咁呢度賣幾錢啊？呢個單位而家抵到爛，業主準備移民，本身同堂大廈尺價應該12500幾，但依家業主肯12000蚊一尺平讓，計翻呢度882萬，包埋全新裝修，呢個尺價應該都冇第二間啦。我幾中意呢度啊，冇着變你點睇啊 Amy B， 呢度個裝修係就係幾靚，但我哋budget得500萬，兩個人加埋我哋都係得50幾萬交首期，我哋邊買得起呢度啊？我聽到兩位而家大概得50萬現金，提兩位先，買樓除咗首期，仲要俾印花稅、律師費、代理佣金，仲有舊樓嘅按揭保險保費，加埋，置業成本呢度要大概145萬㗎。吓，我哋而家得50幾萬budget咋，就算以後供，每個月每個人都淨係供到1萬蚊，咁你仲有冇其他推介啊？有啦，喺隔離訂閱大廈嗰邊有個盤啱你哋心水。兩位平時訂閱大廈好少放盤㗎，好難得有間隔市正嘅完整單位出售。呢度實用300尺多少少，就算遲啲自己唔住，間嚟做劏房都仲得。吓，呢個單位又殘又舊，連窗口都冇，點住啊？到咗70歲都仲要每個月俾錢供呢度，真係想象唔到喎。吓，呢個單位又殘又舊，連窗口都冇，點住啊？同埋，點解台面會有一啲食到一半嘅飯餸咋？乜上手好趕住走咩？兩位，咁3個月內，如果兩位有興趣買今日睇過嘅單位，都可以返嚟揾我 Money Chan，卡片上面有我電話，隨時聯絡我啊。除咗買樓，遲啲仲要結婚生小朋友，一個咁嘅單位，係咪真係值得我哋辛苦咗咁耐儲嘅錢？喺香港生活真係唔容易。唔該晒你啊 Money 先生，我哋會再仔細諗諗，因為我哋都好想喺度有自己嘅家，所以買到啱心水嘅樓真係好緊要㗎。好彩買到層樓咋，老婆，以後終於唔使經斷咁層樓啦。但係以後又要繼續租樓，幫人供樓咪又係差唔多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啱放工，好彩趕得上片尾，可以同大家傾兩句。好想多謝大家支持中佬，過咗1000個訂閱啦，中佬會繼續努力。你哋每一個留言，中佬都有好認真睇，會再睇下之後可以繼續拍咩得意嘅影片俾大家。下條片再見。